食啊！嚟，食！喲！哇！呢度畫條魚喺面前等我啊！你出啲去，出啲去！你阿媽你真係叫你出啲去啦，唔聽講，點樣食？出啲，嗱，出啲！你阿媽我釣咩？釣非洲魚咩？咁樣食釣？你有冇喺個門口等？你行出去？你食啊！嚟，食！屌你啊！食你啊！你擔咩喎，大佬？爆啊！砰啊！砰！咬啊！我唔知企喺個門口做乜鳩，行出啲嘢咯。行出去！頂你個肺啊！唉，換顏色啦！慢嘅咩你？睇準啲你！食啊！唔話頂你個肺啊！頂得啦喂！鬥雞嘅有一啲魚。你行出去啦！你聽話啦！你喺度門口做乜鳩？唉，我已經褪開喉咯，我再褪我落湖噶咯喎！頂你個肺！收快你喺我面前，粉你個腸你！吹！爆幾百輪，俾人睇到啊！笑 L 大個嘴啊！追！好啦，換靜雞啊！頂你個肺啊！炸到我都肚餓咗，我食下先嚇，你等我啊！我陣間繼續啊 ，OK？ 真係難搞啊！你真係，我話靜雞啊，慢慢欣賞啊！再褪後啲俾你跌㗎啦，冇晒位㗎啦。有冇隻前雞？你唔好咬咗甩口喎！大佬個嘴開大啲都冇啊！開大啲個嘴。聽喎！
呢個，哎呀，點樣打和攞計？頂你個肺啊！田雞你又啱喎，放慢，呢啲又快速，你又喺我門口等我，搞到我褪到去嗰度。今日我冇釣到魚啊，打和啊，甩咗嘛，甩咗打和。又跳落去捉魚，得意啊你真係。哎呀！喂，頭先唔係你嚟㗎嘛？嗰隻水王咁大，呢隻咁細，啊，低住先，應該仲有幾條嘅。都係唔好啦，都係放咗你啦。打和啊！我冇釣到魚啊，今日 ，OK。我走出去做乜嘢？通水咩你？